燕姐依家就喺泰國，你哋知唔知道真正嘅泰國乳膠係點樣做嘅？我依家喺泰國個橡膠林，你睇下幾多橡膠樹？你哋知唔知道橡膠係點樣嚟嘅呢？依家燕姐就割俾大家睇。嗱，呢啲咧就係橡膠汁，佢滴滿咗之後咧，就喺未出太陽之前，攞去佢哋工廠嗰度加工，唔能夠見陽光，所以泰國嘅乳膠咧唔需要加任何嘅化學物質，純度非常之高。嗱，依家咧燕姐就帶大家去睇下橡膠係點樣加工成一個枕頭，同帶大家去睇睇。收集好啲乳膠之後咧，就攞嚟呢度乳膠造型。嗱，枕頭咧就係咁樣打帽打好出嚟啦，好似頭鬆糕咁啊，摸落去。呢個咧就係我哋直播間同大家分享嘅乳膠枕頭，你睇下 Q Q 彈彈。呢個環節咧仲未貼水嘅，你睇。嗱，呢個咧就乳膠枕頭嘅倉庫啦，佢哋做好之後咧，全部都攞晒過嚟呢度。你睇下我身後幾多堆積如山啊！有個 logo 標明係喺泰國生產嘅，呢啲先係真真正正嘅泰國源頭乳膠。你哋快啲去睇下你哋屋企嘅枕頭要唔要更換啊！